有邊個歌手係未試過走音㗎 ？Eason 你有冇試過走音啊？機仔有冇試過走音啊？係咪？個歌手都試過走音㗎啦，係咪？我哋可唔可以俾多少少鼓勵俾 Stephy 好唔好啊？我相信 Stephy 係一定會克服到呢個問題嘅，係咪 Stephy？ 應承大家幾時 ？OK， 2012係咪？2012唔得嘅話，咁2017 OK。但係我哋希望都爭取2012 OK。劉德華呢個演唱會簡直厲害啊！香港開埠以嚟第一個演唱會係未開始賣飛，已經話俾你聽冇飛。劉德華都話老豆都冇飛啊！哇，老豆都冇飛咪好不孝？係啊，所以佢咪俾雷劈咯。劉德華演唱會現在開始，老豆都冇飛，唔俾雷劈，無論攞咩獎，佢雙腳都好似臘腸。07年嘅大娛樂家陳奕迅。